集由 BNI 教育及培訓群組去炮製嘅思想會，我係主持人嚟自 BNI Inspire Chapter， 主要領域珍珠養殖商嘅 David Wong。咁今日咧，我哋就好高興邀請到一位喺呢個企業培訓領域有14年經驗嘅 Eva Lam，佢係嚟自 BNI Positive Chapter。咁啊，今日咧我亦都邀請佢咧，去分享有關咧點樣喺佢嘅專業領域裏邊幫助更加多嘅員工去有正面嘅思維啦，甚至乎幫助企業同埋員工共同成長嘅。咁啊，歡迎你嚟到思想會喎，多謝 David。係啦，咁我哋直接了當去問第一個問題啦，就係咧，你喺你認為今日快速變化嘅商業環境當中咧，企業最需要培養員工嗰啲嘅核心技能會係啲咩咧？其實都好多嘅，亦都好睇唔同嘅企業嘅。咁我覺得咁多年嘅經驗咧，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員工嘅溝通能力啦。咁啊，因為你要識溝通，你至可以上傳下達啊嘛。咁都唔止員工嘅，老闆都係。咁我覺得溝通能力係好重要㗎。無論係俾出工作上嘅指令啦，甚至乎你好多同事有好多狀況啊、唔同嘅問題啊。咁你作為老闆或者作為上司，你點樣俾啲 coaching 佢哋啊？點樣俾啲輔助佢哋啊？點樣了解佢哋所需要嘅事情啦？咁員工你都要識溝通，你要識溝通俾你嘅上司或者你嘅老闆知你嘅諗法。或者你對呢個市場有咩諗法，你都要去溝通，所以我覺得溝通力係好重要啦。咁另外就係團隊咯，即係團隊精神呢個亦都係我經常會喺唔同嘅 training 裏邊做嘅，尤其是一啲 team 啊咁樣，因為團隊精神依家好多時好少好似以前咁樣咧，自己咧就由第一個 step 做到最後一個 step 嘅，通常都會有跨部門啊或者跨同事咁樣，係啦，咁要合作嘅，咁呢個團隊精神都係我覺得係好需要去培訓咯。咁你喺過往咁耐嘅即係培訓經歷當中咧，即係你見過咁多嘅人，亦都見過同唔同嘅機構合作過，你覺得最大嘅挑戰會係啲咩咧？喺呢個培訓上邊？最大嘅挑戰啊！最大嘅挑戰，我覺得有啲人揾我做培訓，但係佢哋都唔知自己想培訓啲乜嘢。都係㗎，即係好似有個 budget，你知有啲大 corp 咧，佢哋本身都有少少 budget 嘅。咁你要用咗佢啦，咁啊。咁又或者有啲團隊咧，佢哋其實係咪都係要有培訓嘅？因為好似team building 下，咁大家攞下啲 connection 咁。但係其實作為老闆或者領導人咧，佢或者一個 team 嘅 head 咧，佢係未必清晰究竟我哋要做啲乜嘢嘅培訓啦，咁即係從你嘅角度，你睇唔到佢哋想要做啲乜，想要啲乜嘢？係啊，佢哋好想有個培訓師做一啲嘢咯。咁真係為做而做？都唔係嘅，佢哋好想應該知道嘅，咁但係可能佢哋唔係好識表達咯，或者唔識點樣同你溝通啦。咁另外一個挑戰，我覺得就係時代依家變化得太快，即係所有嘅科技啦、市場啦、人事啦，都係變化得好快。咁作為老闆或者上司，甚至員工，佢都好難拿捏究竟呢個變化，我應該點樣去同佢共處咧，或者點樣去接受呢啲變化咧？咁我哋作為培訓師都係㗎喎。咁因為快啊嘛，前年做嘅嘢、舊年做嘅嘢同依家做嘅嘢都係唔同啊。咁即係我覺得係要好與時並進咯。咁我覺得 BNI 可以幫到我呢個部分，因為我哋一個 chapter 都有幾十個商家。咁你多啲同啲商家傾偈咧，你又好清楚佢哋嗰個行業嗰個變化、個轉變係啲乜嘢。咁對我哋培訓嚟講係好有價值、好有用㗎咯。咁我亦都想追問一下咧，因為你頭先亦都講啦，話與時並進係有好多即係之前就講 ESG， 再之前有個 sustainable development，但係咧近呢1-2年就係講人工智能。對你哋嚟講又會點樣睇？佢哋會唔會有咩擔憂啊？喺你個團隊個培訓裏邊又會點樣去幫佢哋咧？擔憂就經常性㗎啦，因為呢幾年真係變化得好大啊，好多嘢，我哋要不停咁學習咯。咁我覺得作為做培訓嘅，我哋自己都要好多 input 啊，因為我哋係 output 嘅，我哋係輸送出去嘅。但係你冇足夠嘅新嘅資訊咧，你係輸出唔到嘅，或者你輸出咗，人哋都會覺得哇你咁唔 update 嘅咁樣。即係所以我哋學習去輸入新嘅知識。
新嘅技巧，頭先你講啦 ESG 啊，SDG 啊，咁跟住依家人工智能啊，咁我好多人都問我，喂，你哋啲培訓會唔會俾 AI 代替咗啊？咁我又唔覺得會嘅，咁因為始終依家嘅人都好中意有即時回應啦，有個導師喺度或者有個培訓師同佢哋互動啦，咁 AI 做到嘅，但係佢唔係真人可以見到，但係我覺得我哋都要學識點樣運用 AI 咯。咁對於你嚟講，即係唔介意嘅話，透露一下，你覺得你哋將來喺呢個企業培訓裏邊，咁又有科技嘅介入，再加埋 ESG 呢啲，哇！真係有一啲概念性、有一啲技能性嘅嘢，你會點樣去配合呢啲嘢，再去為未來企業培訓嗰個專業嗰度再 advance 或者去幫助其他人咧？我覺得我哋要好開放接受唔同嘅新嘅資訊先。咁我覺得舊一代嘅培訓師可能都會覺得我有呢套技巧，我識呢樣嘢我就可以用到老，但係其實都唔係，絕對唔係嘅。真係要好識知道呢個市場，你運用嘅例子啦，同培訓嗰陣時參與者嗰個互動，你都要好 up to date 嘅。咁多啲去接受新嘅事物 ，be open 咯，同埋我作為培訓師要 be open。exactly， 同埋真係要學識用 AI 咯，係方便好多啊！我都非常之同意。真係方便好多，但係唔好諗住，但係我亦都見有啲新進嘅培訓師咧，就係真係可能用 AI 嚟寫到 program 之後就咁直接去輸出，咁呢個亦都係唔得嘅，即係你要自己去調節。AI 可能俾咗個 concept 你，咁但係你點樣去將個 concept 去即係加入你自己嘅經驗，加入你客戶嘅需求。咁你去 integrate 咗佢，咁就我覺得呢個就係會最好嘅。即係我聽你咁樣講咧，回應翻些少咧，即係有啲詞咧，我哋係透過呢個人工智能可以幫手做到一啲基礎性嘅嘢，快啲係啦，清晰啲，梳理你嘅思維，再加上嘅就係要透過嗰位導師啦，你哋咁樣。就要去不斷去學習，不斷吸收新嘅經驗，咁完之後再去輸出俾你嘅客戶。係啊，同埋多了解你嘅客戶需求咯。即係就算我哋幾叻啦，或者我哋學幾多嘢都好，咁如果你唔清晰嗰個客戶、去個團隊或者去公司依家嘅狀況啊，或者佢嘅戰略性嘅目標啊，呢啲策略性嘅安排嚟緊一年嘅目標係點嘅話咧，咁我哋就算有幾咁大嘅能量去到，又或者係幾咁豐厚嘅背景，咁其實都做唔到嘅，所以最緊要都係要去了解個客戶。係。佢揾你嘅目的。佢想創造啲咩效果？然後佢哋配合埋佢哋成年或者嚟緊未來嘅發展方向。咁你落嘅點子啊，你嘅互動就會覺得好，哇，係喎！呢個培訓師係喺我哋嘅企業裏邊出發，咁呢個就會，我覺得會好好多。咁你會唔會有啲咩建議可以讓佢哋即係可能亦都在我哋嘅 audience 裏邊，亦都有一啲嘅培訓導師，未來嘅企業培訓導師，有冇呢啲忠告啊或者建議啊俾佢哋咧？多同個客戶溝通咯，唔好怕沉，因為有啲客戶咧，佢真係唔係好清晰嘅，佢淨係想總之舊年做，今年又要做咁樣，咁佢未必好清晰佢想要啲咩嘅時候，我哋要好開放同埋好有耐性去聆聽，同埋可能問一啲好 powerful 嘅 question 去問清楚，究竟佢哋需要啲咩輔助啊？咁我哋用我哋嘅專業去鎖定一兩個方針俾佢，係啦，就唔好抌晒所有嘢。哇！我有晒咁多嘢，我俾晒你揀，唔得嘅，即係佢唔識揀。我哋聽取完之後咧，你鎖定一兩個方向俾佢去揀，同埋全程咧都包括佢哋喺裏邊，同佢哋喺埋一齊，同個老闆啊，同嗰啲上司啊，即係揾你聯絡嗰啲人，佢好清晰自己個企業嘅人，同你一齊喺成個訓練裏邊。咁喺訓練裏邊多啲同嗰啲參與者去互動，同埋 ask for 佢哋嘅 evaluation， 即係問佢哋嘅評估。有 feedback，我哋就會有進步。即係我覺得要開放去收取任何嘅 feedback。好啊，咁啊嗱，去到呢度，因為咧始終呢一個係 BNI 嘅一個節目啦，我哋成班會員喺度啦。咁啊，其實我都好想問一個問題，就係BNI 曾經幫過你啲乜嘢嘢咧？喺呢度。佢其實幫咗好多，我入咗 BNI 4年啦。我覺得頭先我都講過，因為我哋每個 chapter 都有幾十個或者百幾個商家，多啲同人去 dance，即係去了解每一個行業佢哋嘅優勢同埋個盲點，而且會學習佢哋。因為通常我哋譬如我同阿 David 傾偈啦，我去 dance David，佢都話俾我聽佢行內邊佢哋點樣去經營佢哋嘅生意。我覺得去學習唔同商家嘅經營心得啦，同埋佢哋嘅行業發展咧，係好幫到我
哋去設計一個唔同嘅課程，同埋知道個 market 嗰個 trend。咁呢個 BNI 係絕對可以幫到我嘅一個元素咯。就係讓你大開眼界，同埋有一個好 BNI 作為一個跨業界嘅平台，讓你可以即係擴闊咗成個視野，幫助你發展。同埋我揾到好多個合作伙伴咯。哦，非常之好啊！係啊，因為做培訓咧，即係以前做培訓都係好單一咯。我做咗個培訓，我唔會讓俾其他人做，因為怕人哋搶咗個資源。但我依家唔會嘅，因為有啲嘢咧，我真係做唔到嘅喎。因為我做心態上面啦、技巧上面嘅培訓，譬如一啲歷奇我做唔到，咁我分會有個歷奇嘅教練，我就會經常同佢合作，或者甚至會請教佢，喂，我呢度應該點做啊？佢又會問翻我，喂，呢啲又點樣去分享啊咁樣，我覺得係互動嘅合作咯。互動嘅合作。好啦，咁啊，我哋去到呢度咧，咁我就問，我哋喺 BNI 時候都會問一個問題㗎啦，有乜嘢可以幫到你？介紹一啲團隊俾我啦，甚至乎我都好需要一啲，依家好興短視頻，因為微學習係好重要嘅，將你認識嘅事情咧，可能斬開一件件啊，或者係分開唔同嘅短視頻去分享。咁呢個部分咧，我唔係最叻嘅，亦都唔學習中啦。咁啊，咁如果有呢啲視頻嘅團隊啊，拍呢啲 video 啊，拍網課嘅團隊啊，甚至乎一啲網上銷售嘅團隊幫我去做銷售，我覺得呢啲都可以 refer 俾我成為我嘅戰略合作伙伴。嗱，咁各位記得 mark 低咯喎，Eva 頭先嘅需求咯喎。咁啊，今日咧我哋嘅思享會嘅節目咧就係到咁多啦。咁啊，亦都好再一次多謝 BNI Positive Chapter 嘅 Eva Lam 嚟我哋呢一度作為呢個嘉賓，同大家分享佢嘅經驗嘅。多謝各位，多謝，拜拜。拜拜。